各位同學午安啊！咁啊，終於嚟到我哋好緊張啊！大家同學仔都投咗好多即係唔同嘅問題嘅校長拖一拖啦。校長有冇擔心過有啲咩問題呢？冇，佢哋成日都問我問題㗎。你即管放馬過嚟，我盡管答。好，咁啊嗱，都唔係我放馬過嚟㗎啦，就交俾同學仔去問你。咁咧，大家都見到呢度有一個箱啦。咁咧，一校長咧就會喺入邊抽啲問題出嚟，抽到嘅問題咁就會由校長答你。不過咧，我相信咧有啲同學仔都會問啲好私隱性嘅問題嘅，咁所以校長都有權唔答㗎噃。咁同學仔如果答唔到呢個問題咧，都唔好傷心啊。咁不如事不宜遲啦，我見時間都差唔多啦，不如由校長抽第一張啦。係啦，冇錯。係咪跟住交俾你？係，可以交俾我啦。好，咁啊，抽咗第一個幸運兒咧。嗱，呢一個幸運兒咧，我哋咧因為保障翻同學仔個身份咧，我哋淨係講佢咩班得啦。好，咁呢位係六 C 班嘅同學仔啊，呢個六 C 班嘅同學仔用英文去問㗎喎。用英文問，我用中文答。係啦，咁咧佢就問咧 ，What is your memorable in your primary school？ 即係話可能，校長你小學有冇啲咩好記得嘅、好深刻嘅回憶咧？小學好深印象啊！你問校長咧，小學咧最深印象咧就係你睇校長咁細粒，但係我好中意咧做運動㗎喎。我細個咧，你問我最叻嘅運動係咩咧？就係跳飛機啦！我唔知大家有冇玩過喎。校長咧會咧用好多個萬字夾咧夾好晒一串，好似咧條手鏈咁長嘅，係啦，就咧一小息咧一打鐘嘅時候咧，我就9秒9咁樣咧，冇聽老師，當時係唔啱㗎啦，同學仔唔好咁做，我就9秒9咁樣咧跑到落去操場，同同學仔一齊玩跳飛機。咁另外咧啲高年班同學仔應該知道㗎啦，校長中意跳繩同埋呼拉圈嘅，咁咧所以咧我通常咧小學你問我而家最有印象嘅咧，就係成日衝落去玩跳飛機、跳繩同埋。嗰陣我哋學校有小食部嘅，校長都會衝落去小食部度買嘢食嘅，係呢個最有印象。哦，係喎，哎呀，你咁樣講起，我又諗翻起我以前都好中意跳嘅運動，不過咧就係我表現冇咁好。點解咧？真係唔公平啦！點解咧？阿鄺 Sir 跳又咁高，校長都有跳，點解我咁細粒嘅咧？我覺得係我都唔知點解咯，我都解釋唔到。唔緊要，有人有高有矮，但係咧最緊要咧，我諗活得快樂同埋咧過得開心就好啦。正正就係呢樣嘢啦，因為呢個同學仔第二條問題就係你生命裏邊可能最開心嘅一件事。生命最開心啊！係啊！生命最開心咧，如果你問翻我咧，其實每日我都好開心嘅。你見到校長都成日笑嘅。咁但係如果你問我最開心嘅咧，應該咧係我大仔仔出世嘅一刻。係啦，佢今年咧已經中5啦。係啦，我回想翻喺我16年前咧喺個產房裏面咧，我好記得就係咧好努力咁樣咧生佢出嚟啦。咁生完佢之後咧，見到佢即係由我個肚出世嗰下咧，我諗呢一世咧我都會好記住咧嗰一刻，係好感恩，即係天父校長有信仰啦，天父上帝賜俾我一個 BB 啦。見到佢個樣嘅時候咧，我覺得終於可以成功讓佢健健康康嚟到即係世界上面啦。咁我係好開心嘅。哇！聽完咁樣講，我相信咧應該咁多位同學仔嘅媽咪爹哋可能都係呢一個都係佢哋最開心嗰一刻。所以錫爸爸媽媽。係啊，記住啦。好，咁我哋就抽多幾張啦。我哋有咗好多時間嘅。好。係啦，咁今次嘅同學仔，嗱，啱啱一個6年班，今次就係一個1A 班嘅同學仔咯。咁咧佢就問咗2條問題啊。咁啊，第一條就係你中意啲乜嘢嘅？哇，好多選擇啊！顏色、卡通人物、食物、科目。咁不如我哋先講咗顏色先啦，因為呢條都係我哋宣傳嘅時候都會問。係啊，同埋我發現咧，應該好多同學仔都好中意問校長中意咩顏色，係咪啊？係啊，冇錯。校長咧，嗱，我咧都貪心嘅，我自己咧我最主要中意2種顏色，一種係藍色，係啦，你可能你見到校長咧成日都會着啲藍色嘅裙嘅，我好中意藍色，因為我覺得好舒服。第二咧就中意紫色，我覺得紫色好浪漫，係啦，咁所以咧藍色同埋紫色咧都係校長好喜歡嘅顏色嚟嘅。同學仔記得 drop 低佢啦，咁因為藍色同紫色係校長中意嘅顏色，咁可能你到時寫下啲紙仔啊，想同學校長傾下偈嘅時候咧，都用下呢啲顏色喎。咁第2條就比較個人少少啦，校長你睇下答唔答咯？就係你嘅生日係
幾時咧？生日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咁咧校長咧喺3月18號318生日啦，睇下到時咧同學記唔記得校長嘅生日啦？你哋生日咧，你哋就會着便服，讓校長辨識到你。咁睇下有冇同學咧記得咧嚟緊校長3月18號生日嘅時候咧，睇下你識唔識主動同校長講聲生日快樂喎。係啊，3月18號。3月18 318。係啦，校長會唔會調翻轉生日就着翻校服嘅咧？生日着校服呢個咁特別嘅想法，我因為鄺 Sir 呢個提議，我即管試下，大家睇下期唔期待我3月18號着校服嘅日子啦。好，大家都係期待下，咁我哋繼續抽啦，我哋仲有少少時間嘅，係啦。好啦，今次咧就去到3C 班嘅同學仔啦。OK， 佢問咗一個好得意嘅問題啊，佢就話咧你最中意嘅係乜嘢科目喎？中意咩科目？係啦，咁而家小學都好多新科啦，譬如今年都有科學人文科啦。咁啊，校長以前嘅科目，你會最中意邊一科？我中意啊！我可唔可以講中學啊？中學都我相信可以嘅，係應該都可以嘅。嗱，其實咧校長，我本身咧好中意讀中國歷史同埋世界歷史嘅。OK， 咁所以咧，其實你問我以前咧成個小學或者中學嘅階段，如果小學咧，其實我好中意讀常識科㗎，因為咧喺常識科裏面咧有埋啲歷史嘅科目嘅。咁我去到上到去中學、高中咧，我自己讀世界歷史咧，我好中意修一啲唔同國家嘅歷史添，因為我覺得喺歷史裏面咧睇到人嘅過去啦，睇到一啲人都好特別嘅，成日都會咧喺錯誤裏面咧，成日好似兜兜轉轉咁樣又係再嚟過。咁所以咧，我希望成日都會俾自己一個提醒，就係我哋喺歷史裏面吸收一啲教訓，我哋唔好再重蹈覆轍咯。我好中意讀歷史，有機會同大家分享一下。我諗起咧讀歷史都有個幫助嘅。有陣時咧去旅行咧，突然間我又識嗰個地方嘅咩名，因為我知嗰個嘅地方嘅歷史。歷史好有趣。同學仔都可以睇多啲故事書啦，或者即係一啲嘅書籍啦，可以睇到我哋原來有好多唔同地方嘅歷史嘅喎。咁我哋時間關係，不如我哋抽多一張啦。雖然都真係好多啊，真係好多好多。係啊，真係好多啊，係啊。好，呢一張今次我哋盡量每一級都有啊，所以今次係5多班嘅同學仔啊。問下呢條啊，我估啲同學仔好想答。呢一條我都諗住問㗎啦。呢一條就係究竟我哋學校可唔可以開小食部咧？呢個小食部呢個問題咧，我咧有積極探討㗎，鄺 Sir 係啦，因為我啱啱都有同大家講啦，校長小息嘅時候咧，以前小息最中意就係落小食部買嘢食啊嘛，係咪？咁所以我好明白大家咧想食小食部嘅嘢嘅，咁但係奈何咧喺學校裏面咧，第一我哋要睇地方啦，第二咧就係睇下有冇承辦商咧可以能夠咧入到嚟學校，即係因為佢都要做生意㗎嘛。咁咧，但係我就應承咗，我好記得我好似去6A 定6B 嘅時候咧，我同啲同學仔講過嘅，我話咧我積極考慮緊有冇機會咧喺我哋學校開設1個禮拜嘅小食週，由我哋嘅老師同埋同學仔咧預備一啲嘅小食嘅食物，俾我哋嘅同學仔咧落到嚟，即係我哋嘅可能雨天操場啦，去購買佢心愛嘅食物嘅。嗱，你俾校長同埋老師們構思一下先。但係呢個都係我嘅目標，我好期待咧同學仔咧去一齊去享受我哋嘅小食生活。咁我積極考慮。我相信咧小朋友同學仔大家都好期待呢個小食週嘅出現啦，係啦。如果小食週成功嘅話，咁我相信你呢個小食部都距離都有啲日子，但係我覺得有目標係好重要嘅。大家我哋有目標。好，冇問題啊！咁我哋一齊期待下啦。咁而家仲有2級你抽到，唔知校長會唔會抽到咧？定係會抽到同樣嘅級咧？我哋可以。仲有問題？可以，仲有嘅。仲有時間。仲有少少時間嘅。都係3年班嘅同學仔，呢個係3A 班嘅同學仔啊！呢一個問題咧，我都想問下，因為就嚟考試喎。咁咧，同學仔問你，究竟考試有冇試過唔合格咧？做得校長呢個位置，係咪成績一定好好咧？我又要同同學講，我咧今日咧睇咗4A 班同學仔數學科啊，睇堂。發現啲同學啲數學好叻喎。我想講個秘密俾大家聽。大家咧可能都會覺得考試唔合格咧好挫敗，係咪啊？但係咧校長講個秘密俾你知咧，就係校長喺咁多個學科裏面咧最差咧就係數學科。我非常之欣賞一啲咧數學好叻，即係鄺 Sir 你呢啲啦，係咪？我咧小學啱啱個同學仔係3年班，係3年班。我第一次唔合格嘅科目就係數學，而出現嘅年級就係3年班啦。
OK， 哇！嗰陣真係我真係好驚。收到唔合格嘅時候咧，同大家一樣嘅啫，我都係將份卷咧摺埋，摺完之後咧就唔係好想俾媽媽，但係都一定要俾媽媽簽名噶嘛。但係正因為數學唔合格呢個經驗咧，讓我好刻骨銘心啊，因為我好驚我媽媽嘅。咁咧自此之後咧就好努力做數，做好多數。雖然你問我數學我唔係最叻，但係咧到校長會考嘅時候咧，數學其實個成績係唔錯嘅，係啦，咁所以我自己覺得同學，如果你而家有啲個學科咧，你覺得好困難，唔好擔心，只要咧你自己俾啲目標自己，我相信一定係可以解決到嘅。好似校長3年班數學都唔合格，但係到會考，我覺得個成績都係可以，個成績單都可以俾到人睇嘅，唔使擔心。咁所以努力一定係可以有回報嘅。係啦，我相信校長呢一番嘅説話都鼓勵到同學仔嚟緊考試唔好擔心，真係盡力溫書。如果真係有唔合格嘅情況，可能就係一個嘅動力去俾你去再進步喎。喺時間關係呢一箱嘅問題，咁不如咧嗱呢一箱問題咧，我都留待俾校長咧慢慢去細味一下，好唔好啊？咁咧我相信咧，如果有啲問題佢真係會想揾同學仔答下咧，咁同學仔你都準備定有心理準備，可能校長會揾你傾下偈喎，好唔好啊？我咧決定嘅，因為咧成箱咧嘅問題咧，我係估到咧係同學好努力去寫俾校長嘅。嗱，校長咧未必咧可以咧透過呢個空間呢個大嘅空氣裏面咧同大家一一回答，但校長應承大家，我逐一用文字去回覆大家，好唔好？嗱，稍後我回完之後咧，我會親自攞翻去你個班咧派翻俾你，解答翻你嘅問題。OK， 咁啊希望今日雖然好短嘅時間咧，解答唔晒同學嘅問題，但係我好多謝咧同學咧寫俾我啦。咁咧希望我哋有來有往。咁你寫完俾我之後咧，我親自嘅去解答翻大家。好多謝晒校長今日嘅即係去分享自己嘅內容啦。咁咧咁大家就期待翻校長嘅回信咯，好唔好啊？好，今日嘅校長拖一拖時間嚟到呢一度啦，咁有機會下次可能有機會再有下次，好唔好？OK， 好，拜拜。